好，繼續我哋中餐之旅啊！咁聚豐園我都未試過嘅，咁但係呢，因為我唔係好了解呢度啲時序啊。佢自己話自己新開張，咁如果有觀眾知道佢係幾時開張嘅話，喺下邊留言話俾我知。不過我見到呢，佢嗰個餐牌仲係寫住新開張有優惠咁樣嘅，咁我就睇下好唔好食啦。得12張台左右啊，其實都幾逼啊，不過就 OK 啦。中間4張台咧，基本上背脊都貼背脊㗎啦，要啊，同埋好熱。首先咧，呢度個裝修咧就好家庭，我見到啲碟係全部白色。老實講，有啲似團餐。你係咪咧旅行嗰啲團餐嚟咁嘅？不過裝飾又或者盛載物都唔係重要因素嘅。我哋睇下啲餸點啦。哇！咁大個飯，個飯好巨型喎。超巨量，俾我畢咗一嚿啊！我試呢個牛仔骨點咧？我唔中意。哇！點解？因為佢酸甜啊！你話有幾唔中意啊？咁樣食落去似係京都牛仔骨。係因為我思想上個錯配啊！個牛仔骨係咩味嘅話？蜜汁。哦，蜜汁啊！我呢個名會好啲。咁呢個叫咩啊？蜜汁咯，而家蜜汁啊嘛。不如我哋試下嗰個鮮油。哦，好啊。之前先有人咁白飯，跟住落炸薑。今日我有味喎。如果唔係鹼水味嚟嘅，係。新鮮炸起咯，薑做得唔錯嘅。係啊，薑唔錯。鮮油本體冇味好正常。我食另一樣炸嘢。金沙魚柳，我覺得會好熱啊。好啊。個漿咧同鮮油嗰個明顯唔同，鮮油嗰個應該似蛋白漿㗎。咁金沙魚柳呢個就硬身啲啊，個殼好似係，應該係有啲，但係太熱，係好事啊！讚緊嘅啊，係。但係覺唔覺得咧聞下啲聲，蛋黃嘅聲，蛋黃咯，係咯，唔討好咯嘅聲。係魚嘅聲啊，蛋。係啊，係蛋黃嘅聲，但係唔討好咯，所以就因為佢好腥，所以佢令到個飯好香，好怪咯佢話。我明啊，個蛋黃嘅腥味帶出咗個飯嘅甜味。我講真嘅，但係好腥啊，我覺得有啲難頂啊。係有啲莫名嘅怪味啊！決定食佢呢個粗粗豆苗，佢冇至於我哋自己屋企買嗰個咁粗。我哋試下，通常喺香港咧見到啲咁粗嘅咧都冇眼睇噶嘛。嗰個一定唔食咯。O K 喎，大家見到可能好大碌啦，係嘅，佢係好大碌嘅。哈哈，你暫時我見過豆苗，全部都叫豆苗。咁好老實講，香港人就絕對唔當佢豆苗㗎啦，一定係一開三嘅嗰個程度係。咁但係咧望落去唔係好嫩，但係食落去係 O K 有豆苗味嘅。個樣嘅唔好好嘅真係。嗯。哇！我有冇比喻咧？咪成支筷子咁粗？係啊，同啲筷子一樣咁粗啊！喺香港唔會賣俾人㗎嘛。我哋開頭都唔敢買，有次買咗之後發覺 O K 嘅，係呢個嘅菜嘅性格嚟嘅。佢個樣唔係好苗，但係食落去 O K。鬆感咯。係呢啲鬆感。多啲啊。係。佢啲劈薑蓉係好薑嘅。好薑，但係唔係好鬆係咪？同埋好大碟。不如你試薑蓉俾我睇啊！大碟俾我大把好薑。唔使搞啦，搞到冇叉燒。好夠薑。好薑，好薑。我唔落薑蓉，有驚喜喎！因為雪凍㗎，佢雪凍咗，我覺得幾好食喎。就係因為佢凍咗咋，佢唔似哈加利本地嘅，即係唔係白肉，好大好多肉啊，好大個胸，好大個雞胸嗰啲。其實你去似翻中國嗰啲，可能有啲三黃啊。雞我覺得唔錯，有啲沙薑味咯，有啲似鹽水雞啊。係。嗰種感覺。咁樣就會覺得係啦。咁我試埋個薑蓉先啊，我夾啲油葱，好薑我真係。純薑。咁滯啊！爆炸魚香茄子。
我想講咧係好熱嘅，因為咧我喺呢度咧全部都爆晒出嚟。哇！我手都中咗啊！好熱啊！煲仔應該要有嘅樣。做啲冇乜禮貌嘅事情啦嚇。撈一撈，因為唔撈一撈咧，佢會黐晒底喺呢個熱度。大家見到好熱嘅，係真係好熱嘅，彈到咧個羹肥晒啊！睇下隻手肥。我見佢無可避免個底都係油，典型魚香茄子，真係好肥啊！好肥係。咁但係魚香茄子煲咧，無論喺香港啊，即係 to be fair，香港都好肥嘅呢個，咁好正常嘅。咁鹹魚味咧，都好重要啊。冇喎，咁啲魚香咩嚟？鹹鹹地咁咯，唔係鹹魚咯，我覺得佢有鹹香。係喎，你又講啱啊！有鹹味，有鹹香味，唔係都覺得佢啊魚味啊，有味嘅。味道都好嘅，我想講啊！不過真係好油，覺得呢個魷魚都好古怪，佢用辣椒油嚟兜咯，應該係有啲好多渣嘅辣椒油。兩個炸嘢都唔得，呢個好腥，頂唔順。點解咁核突嘅呢個腥味？好難頂啊呢個腥味。我覺得咧，我再聞落去咧，有啲似動物嘅味道。都係繼續食雞。雞好食，魚香茄子好食，菜好食。其實我牛仔骨都 OK，不過唔係我中意嘅味啫。不過魚香茄子其實係要讚嘅，除咗佢油啲之外，但係味好正常啦。冇辦法啊，茄子係比較索油嘅一個食材，所以多油先會好食。最新型油法，咁呢個確保可以畢到啲少啲油。個魷魚咧，隻個殼好食啊！咁我又唔想食殼，咁點咧？嗰個肉冇味嘅。個口西米露啊！冇芋頭嘅椰汁西米露。牛啊！我大我咪話，咁但係咧，佢係稀得好緊要啊 ，OK。好甜，因為佢先食得。我覺得甜過可樂。係咪甜過可樂？係。 O K。味覺話多啲係，呢個有甜味，甜味之後再飲呢個可樂係冇甜味，係冇咗甜咯。飲完可樂再食呢個係有甜味，所以呢個甜啲，呢個勝甜度方面呢個勝。唔好落咁多糖就好啦。哇！你食完個樣又甜咗喎，好甜啊！食飽，放鬆。短期個味會上嚟，長期唔知。嗯。咁黑白大廚呢輪就好火熱啦，我哋都有睇晒啊，咁所以咧就撩起阿 K 太話要揾餐韓國菜食喎。不過咧係啦，中伏啊！好服啊！係我哋要韓國嘅，但係去咗間韓國中菜，好中啊啲做法。炸醬麵咪唔中。咁呢度唔係淨係得凍水，其實有熱水嘅。咁中女就梗係我熱水啦。中年嘅少女。堅尼餃子，好靚啊！哇，好熱啊！我咪有嗰個餡啦，跟住就話好好食啦，啲餡好香啦，啲菜唔錯啦，有汁啦，咁樣明明一滴汁都冇滴出嚟 ，OK。唔得啊，咬唔到，好熱啊！大家好脆。咁普通嘅菜餃。我覺得好鹹喎。係啊。咁呢個係好一個好普通嘅菜肉餃。喂，難聽啲嚟講，可能係現成嘅，我唔知。咁我覺得現成係肯定㗎啦。仲要肯定添啊！啊，我唯一欣賞佢係炸得好脆嘅啫。係啊，嗰個餃有啲黑椒喺裏邊。係咪咁㗎？覺得好鹹。呢個好巨型啊！呢個係糖醋肉。咁啊，隔離咧就有一碗汁，你應該點過去嘅。咁頓頓嗱，俾隻手大家睇下啦。咁大家咧就會見到有幾大啦，係咪？好大啊，大過我嘅手啦。我已經偷食緊啦。大咗啊！咁有冇味啊？咁佢醋嗰個香，嗰個風味係好明顯嘅。
個顏色唔係好深㗎呢個，我好唔慣咧，佢嗰個漿咧有啲似西檸雞啊。係啊，佢係嗰種嘅酸度咯。乳酪嘟嘟嘟嘟蝦啦炸啦，我都唔知。簡直就炸好唔好啊？我夾咗堆配墊底菜。咩菜因為我見到嚟？洋葱嚟喎。 Oh no！試下先。 好咯，我生㗎。佢有蝦肉醬。咁就好似炸得好靚咁樣，應該係隻蝦上邊咧再包咗一堆麵啦。係。你個畫邊，好似咁碎塊碎佢，唔係啲麵太長，有排都咬唔到喎蝦，你睇下。你攞，但係好味喎，佢炸得好好喎，真心係要小心，好危險。我想講我好中意佢麵，我中意到嘅蝦啊！我嗰個好大隻，其實不過好粗碌下。我覺得好好味啊！呢隻蝦。個蝦唔錯，多少少汁會好味啲。蝦肉正常發揮我咯，但係我好中意佢面後嗰咁酥酥啊。整體唔錯。係啊，其實好難得咧，呢啲咁嘅蝦咧，我係覺得好好食嘅。係嘅。因為永遠咧外面嗰啲咧，你都係覺得把鬼啊、硬刮刮啊。好啦，最後一道菜都上埋啊，咁就好飽肚嘅樣嘢，係極飽肚。同埋佢個 portion 係好大。呢個係韓式炸醬麵，個樣應該係幾正宗，因為只有黑掹掹我就覺得正宗。韓式炸醬麵同埋我成日都好似同記憶之中食嘅一樣。我係 neutral 咯，我只會話係。幾好喎，個麵又唔係好腍，但係我覺得偏油咯。係咪炸醬麵都係咁嘅咧？唔知。我真係唔知，但係咧，佢又唔係過鹹，又唔係過淡。我覺得個麵質幾好喎。嗯，我幾中意佢個麵。但係炸醬嗰個炸醬我就覺得普通。你個麵咩料子？一半蝦都係食到饅頭嘅味道咯，但係極淡啊！哦就淨係食包啫，我而家，OK。係啦，咁因為你知啦，成日都食嗰啲齋包啊嘛，哇！我炒菜係好鹹。哦，我以為你好啦，我以為你話你有辣味添，好好鹹。辣味嘅，嗰個洋葱青椒炒應該係豬肉啦，咁啊應該係好鹹。如果空口食嘅話，鹹到撲街係好啦。咁大家要送包啫，真係好鹹，要介試下。當然第一口我唔覺得好鹹，但係嗒一下就鹹啦，所以佢應該預你係勁。預我係送包嘅，應該 OK 嘅。如果講炒餸嚟講，我唔會鑊氣咯。想試一個好油嘅撈菜，佢有筍，有洋葱、青椒、豬肉。好啦，咁我完成咗夾啦，咁梗係要呢個啦。咦，我得到咗一個聽聞會好辣嘅，又要2張皮。好啦，咁啊店員就話個辣汁好辣嘅，不如一啖啦，夾唔晒。但你吞得晒喎。公平。好公平，唔好好辣，我係貪心，乜都夾咗，擺喺落個口度係乜都食唔到。咁你食第二次啦。最出嘅係個粉皮喺個口度。哦，我個粉皮質感有啦，個汁就係第二啦。你蝦乜都唔知係，你食咗乜嘢都唔知嘅。咁等我試下先。等我聞下先。哇，聞都聞到係公皮喎。我決定兜亂佢先啊。OK，試下先。哇，好辣喎！等我陣先。哇，好辣喎！我覺得係引氣㗎，我唔會聞嘅，唔口氣㗎。咁你點講嘢啊？係一個不明所以嘅wasabi醬。係咯，我都想試嗰個湯先。係蔬菜底嘅湯，我覺得係。但係嚟嗰時係有麻油味喎。佢係炸醬麵嗰個麵嚟嘅。有咯，假蟹豆。都有幾強嘅胡椒味，唔算太鹹，幾好。
浸咗咁耐都未淋。錯啦。同埋佢嘅牛肉咧係冇爛嘅，哦，佢有肉味嘅。係嗱，可以睇下啦。不過已經係熟晒，係冇用鬆肉粉嗰啲乸嘅，個湯都唔錯，幾好喎個湯面，我覺得。菜底湯。我想講咧，佢最令我想起係台灣嗰隻酥肉，酥肉，台灣嘅酥肉，但係佢冇嗰個肥度啊，乾啦，係啊，咬啦。因為佢好瘦啊，包肉片啊，又食咗中菜，我千挑選萬挑選。喂，但係我想食啲好正宗嘅韓國嘢，呢個唔得，泡菜都冇。因為就掃緊我。唔係，係咯，我會覺得係雲脫魚啦，韓家中啦。你話好好味咩又未去到，反而佢啲碟頭飯我見到幾抵，14.99啊，16.99啊，咁就碟頭飯，隨時會平過 food court 咁啊。冇啊，唔知有冇食過。如果你有食過，你話俾我知道，睇下好唔好食。係，如果係夜晚嘅話咧，冇所謂嘅，大家想試下新嘢可以嚟，味道都唔錯，分量係極好。但係如果你要正宗嘅韓國嘢，你就唔使諗。係講個中華料理啊嘛。咁日式嘅中華料理，你想像到件事咧，韓式嘅中華料理，我今日先係第一次見。冇計啊！韓國同埋中國都始終係連埋一齊，都係 friend 嚟嘅我哋。梗係唔係啦，世界都係中國嘅黐線。我當8個人，85中40都可以放到60零人嘅。我喺後邊打緊喊喎。唔緊要啦，唔該啊，咪遮到。